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咁今次同大家開嘅盒咧，唔係復刻版，而係如假包換田宮77年嘅出品。48年前，路人乙借出呢一盒模型咧，我係相當之緊張，因為咧我要好好地處理呢個古物。即刻開始啊！嗱，睇個外盒點樣判斷呢一架咧係初版咧？最簡單就係唔會有復刻版個貼紙喺呢一度啊！而家呢度有另一張貼紙咧，可能係之前曾經販賣過嘅人黏嘅。咁仲有一個證據咧，就係咧，你係唔會見到現在嘅編號嘅，係當時咧就用 RA1204呢啲編號嚟話俾人知呢架係咩車啦。13,000 亦都係當時初版嘅價錢嚟嘅。後來嗰個復刻版咧成2萬幾yen。嗱，如果大家有興趣睇翻所有資料，你可以跟住呢本書咧，就睇到77年嘅版本啦，同埋後來00年同埋12年出嘅版本。就依架咧，就算現在都有得賣嘅。咁但係而家我手頭上呢架咧，就係真係古董嚟。嗱，約莫係48年之前嘅產品啊！而家打開去睇睇。原來嗰陣時咧係咁樣擠好一個產品嘅，嗰陣時嘅包裝咧都真係唔錯。咁但係咧，我見到嘅咧就係有其他人咧都擠過一啲嘢落去保護佢啊。嗱，呢一份說明書咧都應該係當時嘅，就唔係現在嗰啲啦嚇。嗱，呢個角度望落去咧，有啲擺位同復刻版咧都唔同晒啊嚇。例如咧，呢啲波箱咧係有啲位置唔同嘅，嗰個狗骨咧唔同嘅嚇，同埋有啲碌冚咧，好似都喺呢度係唔同位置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條片係關於個復刻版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啊，好多嘢都唔同晒。咁當然最大嘅唔同咧就係呢個機變啊嚇。嗱，我都打開過唔少嘅古董模型，呢個機變我應該係第一次見嘅。其實個型號上咧同當時其他車有可能都有啲分別嘅。中外邊咧有個鐵線框。咁呢個角度應該睇到佢條 U join 咧係好似係銅製造嘅嚇，銅嘅顏色。咁我唔知道咧，你有冇見過類似咁嘅 U join 啊？即係呢啲狗骨啦嚇，兩條都係。嗱，呢種銅杯士咧有紋嘅，大家有見過未咧？咁啊跟車嚟，原來有銅杯士啦。嗱，呢份嘢咧係完全未曾搣開過，塞翻啲嘢入去嘅。偶然有啲人會嘅，因為咧可能有啲部件啊爛咗或者甩咗啦嚇。咁但係呢個咧係完全冇整開過，完美無缺。嗱，頭先講嗰4個碌冚咧，原來係擸住後面嘅呢個膠件嘅。咁我記得復刻版咧就將呢個膠件咧擠落個車架，即係車殼嘅裡面嘅。咁而家咧原來收埋喺呢一度。咁所以話新車同埋舊車咧，即係初代咧，同埋後來復刻版咧嘅擺位完全唔同。而下面咧仲有一個車架嚟嘅，呢個係車嘅震架，原來收埋喺呢個位。嗱，呢盒嘢打得開，冇黏實。盒之後咧，裡面嘅嘢係咁嘅。我都買咗個復刻版。我亦都打開冇幾耐嘅，之前有條片都有嘅，但係咧而家望到呢盒始祖版咧，啲嘢都係有啲分別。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譬如呢啲咁嘅網咧，佢金屬嘅鐵線網嚟嘅。咁我嗰盒復刻版好似唔係鐵絲網嚟喎，好似係膠，應該係有分別。
咁裏面咧好似有條彈弓嘅條添，完全唔認得。有一個 ABS 嘅膠泵把，有啲金屬雜出嚟嘅散件。咁我真係唔認得有呢一塊。嗱，如果你見過呢一塊嘅，上一次你就話俾我聽啦嚇，有呢一塊。咁呢啲部件咧，復刻版應該唔係咁。嗱，呢塊金屬嘅車頭近車底嘅部分嘅嘢，又唔係咁嘅。77年嘅時候到現在嘅橡筋咧，保存得比較好啊！今次唔係變晒顏色，但係睇嚟嘅彈性都有唔同咗。有兩塊新鮮滾熱辣嘅當時嘅雙面膠紙。嗱，呢啲彈弓咧並唔係我嚟承托架車輛嘅，咁我當時可能會令人誤會啊嚇。咁但係咧佢係有佢嘅作用啦。嗱，亦都有好多特別嘅散件，呢條膠喉係軟身嘅。咁呢啲物件咧，似乎咧就係愛嚟俾你用4粒中電嘅導電片嚟嘅。咁你睇下呢個包裝好特別㗎，唔同嘅嘢擠埋一齊。而家嘅田工車咧係唔會咁樣包裝。咁咧由於當時咧78年咧係出咗個 Cheetah 嘅，咁所以有啲部件咧，呢個 XR311同呢個 Cheetah 咧都係大家共享。咁但係有啲部件咧就淨係呢一架車啦嚇。嗰陣時仲有呢啲證紙嘅嚇，呢啲我嚟證明裡面啲嘢齊嘅。嗱，之前嘅收藏家啦，又或者係路人乙咧，可能將呢啲嘢咧擠落去咧，令到作為一啲額外嘅保護。咁你都可以考慮，如果有啲古董嘅嘢咧，個車殼係會啷嚟啷去嘅話咧，最好就用下類似咁嘅氣袋啦。嗱，佢唔會特別谷得好行嘅，咁但係耐咗亦都會越嚟越收窄㗎嚇。咁我就攞到呢個完美無缺嘅車殼出嚟。咁咧，我而家望落去咧，面頭係鞋面嘅，同個復刻版好似有啲唔同。咁後面嗰啲啤口位咧，都可能有啲唔同。嗱，復刻版嘅底保護咧，即係個底嗰度嗰塊保護咧，就係一塊透明嘅，即係半透明嘅膠嚟嘅。咁而家呢個始祖版嘅咧，原來都有嘅。咁但係咧，佢面頭咧有陣紙保護。嗱，呢個車當時咧係13,000日元，77年13,000日元，比個保時捷咧9,800日元呢仲要貴一個部分。咁如果喺香港嘅物價指數咧，嗰陣時13,000日元咧係好難買得起，要好有錢咧先會走去買呢啲嘢啦。嗱，好難得嘅77年嘅4條膠胎咧，仲係黑掹掹，通常會變白。咁但係亦都可能係嗰陣時啲物料好啦，因為嗰陣時應該係真係有橡膠喺裡面嘅。就唔係而家嘅冇晒，或者用好少橡膠，即係啲膠胎嗰度。咁所以我哋而家稍後期嘅膠胎咧，如果擠得耐咧，係會發白。呢4條唔會嘅。超過40年前嘅膠管、天線管。好，鏡頭嚟到最右面嘅咧，就係見到40幾年前嘅呢個人形啦。哇！裏面咧，原來而家呢個都有分別嘅。呢個拎起係好重，因為嗰陣時可能啲啤膠技術咧就係會用多好多塑膠。咁而家呢個人咧，哇！坐底都幾十 gram。嗱，呢個部分咧應該咧就係嗰陣時有靜態模型版本嘅，咁就咁擠落嚟嘅應該係。咁所以連個貼紙咧都係封埋喺裡面，水印貼紙。
咁呢個波箱蓋咧，就應該係只有遙控版本先有嚇。呢一包應該係部分係搖臂嚟嘅。但係呢個轉向係咪真係咁細小咧？嗬？咁呢種膠咧又係軟身少少嘅膠，應該係爛一啲嘅。而最後喺底嘅咧就係呢幾塊模型嘅膠啦，相當之脆弱嘅嚇，好薄。嗱，所以話一個咁嘅軍事遙控車咧，一定唔撞得嘅。嗱，嚟到份說明書咧，都係有好多嘅驚喜，即係例如一打開全英文。咁咧，我相信嗰陣時咧就77年嘅時候咧，日本嘅生產咧就唔係為國內，好多時候都係為國外。咁可能就因為嗰陣時咧，佢哋嘅經濟都係啱啱開始。咁再比較下裡面嘅內容咧，咦，我見到呢啲咁嘅步驟，呢啲咁嘅部件咧，同上一次嘅復刻版咧，其實係差天共地。唔好諗住係同樣嘅車嚟，雖然佢有好多嘢個樣子接近，但係咧應該有好多嘢係唔同晒。又例如呢度咧，原來有條金屬棒拖住佢，費事佢搖得太緊要。咁呢啲嘢咧，復刻版應該係冇。又或者呢4支螺絲中間有通啦，又或者呢個轉向嘅構造啦，完全同復刻版係差天共地。嗱，如果大家唔肯定嘅話，你望下佢嗰條推桿左右推桿轉彎嘅構造就知道。嗱，復刻版都係用 torsion bar 嘅，咁都係嗰兩支彈弓我嚟頂住個虛位嘅啫嚇。但係其他嘅構造，例如呢個咁樣接駁埋用螺絲接駁啦，似乎同復刻版都有分別。但我上次打開復刻版都係幾個月之前啫，咁而家望落去咧，呢啲嘢對我嚟講係好陌生。嗱，又或者係呢個圖整支狗骨上去嘅呢個步驟咧，都好似我完全冇印象。嗱，又或者係呢個泵把啦，一個金屬嘅曲片啦，再加個 ABS 嘅車頭泵把，呢啲咁嘅設計同個復刻版都係有分別。嗱，呢個機變咧可以話係76年之後改變咗，真係用一個電阻去做一個變速嘅。因為之前咧嗰架保時捷咧就係依賴使用唔同數目嘅電芯推動嘅摩打而有所速度改變嘅。咁呢架咧就真係有電阻嘅，亦都咧係準備定咧用6W嘅NICD 電。嗱，呢個構造咧同個復刻版都好相近啦，都係靠你調校呢個 torsion bar，令到個車高咧係有所改變。咁但係呢度咧有啲鐵絲網咧，就復刻版應該唔係用呢種物料。嗱，你望下嗰陣時77年到嘅時候，有真相片喺呢啲位置嘅。而後來嘅部分咧，說明書嘅部分咧，大家都可以同保時捷嗰個1976年嘅版本咧作一啲比較。咁咧，我相信咧田宮嗰陣時咧就不斷修正佢哋嘅方向嘅。咁咧個說明書係完。嗱，睇完成架車之後咧，俾我印象咧就係同復刻版70%嘅相似度都冇。咁我好陌生啊，對於我嚟講。嗱，感謝晒路人乙借出佢嘅珍藏啊！如果大家都有類似嘅遙控模型可以借俾我開盒嘅話咧，通知我。請大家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跟住播放清單咧可以睇翻之前你錯過咗嘅遙控模型啦，同埋將會陸續有嚟嘅。多謝各位啊，再見。